今日維修呢一部係咩牌子啊？睇下先啊 ，Super 標咩啊？咁個問題就係入咗水成塊板發晒毛，見到未？嗰邊都有，見到未？啲水質已經入到塊板度，而家基本上確定個 CPU 已經出咗問題，咁只能夠將佢其他部分廢咗佢，睇下單獨淨係用一個攪拌破壁功能，睇下 O 唔 OK？ 因為佢而家入咗水之後嘅話咧，其實基本上就叫冇得救噶啦。只不過話盡量用得到就用嘅啫，因為佢裡面好多功能嘅話咧，未必全部啱用。咁當然咧，就唔係話每一次維修都會成功，因為好就叫電器，唔好就叫機器，所以千祈唔好問我話你係咪包整得好？呢個世界上冇包嘅，大佬，你娶個老婆返嚟，你都唔能夠話包生仔啦，係嘛？所以大家要明白到一樣嘢就係話，能夠整得好係彩數，整唔好亦都唔能夠話啲乜嘢，因為好似有時有啲嘢入咗水嘅話，大家都唔知道話佢會唔會係一定得㗎嘛。好，而家試先。因為佢個 CPU 裏邊已經黐鳩咗線，係啦，所以而家見得到嘅呢種情況就係咁樣。打咗而家放咗啲白豆落去，打咗啲衣出嚟，因為我放得好少，放咗22粒。好似而家煲緊水，但係由於佢個 CPU 出咗問題嘅話咧，呢啲掣全部係冇辦法控制，因為一般入咗水係代表裏邊嘅 MCU 嗰部分就短路啦。咁我哋而家只不過係強制性，哇熱嘅喎，強制性咁樣去等佢自己運作。而家都係要試試，因為佢話客戶話淨係打豆漿比較多，咁我哋而家試試個情況。好似我見到打咗啲衣出嚟啦，因為我啲豆係生豆，冇浸過冇咩，就直頭你將啲豆擺入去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睇翻個情況，轉頭再影翻畀客戶。